咪咪看書。哥哥喺度做咩？佢哋喺圖書館喎，姐姐都喺圖書館入邊睇書喎。作者欣美，插圖水人清。咦？喺圖書館入邊，哥哥咧行咗入嚟啊！佢見到姐姐喺度睇書喎。佢想揾一本大眼睛嘅書啊！哇，個書嘅封面咧寫住大眼睛啦，同埋有隻眼喺度。喺唔喺呢個櫃度啊？有冇啊？冇。姐姐就話啦，不如你睇呢個啦，清潔的襪子啦，你睇唔睇啊？佢話我唔睇呢本啊，我唔係想睇呢本書啊，唔該你。然後有另一個男孩子咧，就同佢講啦喎，不如你睇呢本啦，呢本叫《小豬請客》，小豬煮好多好好味嘅嘢食噶，你睇下啱唔啱你睇啊？哥哥話咩啊？揮揮手喎，我唔係想睇呢本啊，唔該你。然後個姐姐咧就遞咗一本書俾佢喎，問下佢：你咧想唔想睇精彩的表演啊？有啲人耍雜耍好好玩噶喎，不如你睇啊！哥哥要唔要啊？要哥哥擰頭 no no 唔要啦，我唔係想睇呢本啊。咦？後邊張台度有兩個小朋友睇緊圖書喎，其中一個金色頭髮嘅姐姐就行過嚟問哥哥啦：哥哥，不如你睇呢本啦，小青草啦，係關於啲草草噶喎，好好睇噶，你要唔要啊？佢擰頭定岌頭啊？佢擰頭啊！唔要咯，我唔係想睇呢本啊。哥哥你就行咗去台面台隔離啦，問下哥哥喎。咦？佢睇緊嗰本係我想睇嗰本嚟嘅，點算好咧？點算好啊？眼啊，係啊，關於眼嘅書啊，點算好啊？佢睇緊喎，可唔可以叫佢借俾我睇啊？好啊，問下咯。1、2、3，哇！佢真係有問佢啊，你可唔可以借俾我睇啊？係啊，佢哋一齊睇喎，眼睛喎，邊個有大眼睛啊？哎呀，你有大眼睛啊？媽咪都有大眼睛啊！媽咪有幾多隻眼睛啊？1、2、2隻。你隻眼睛喺邊啊？你隻眼睛咧？係喎，鼻鼻喺邊啊？係喎，做得好好喎。然後哥哥咧同戴眼鏡呢個哥哥咧，佢哋好開心咁一齊睇圖書啦。咪咪